大家好，我係英皇舊任教中文文學科嘅洪偉權，我係課堂出名嘅高質素、高效率、零廢話。2014年我獨家貼中光與影，2015年洪 Sir 教你夢想有意義，學生成績當然會攞到好啦。我哋嘅奪5星星比率仲可以高達5倍。嗱，喺今年入面咧，我哋會為大家獨家製造更多嘅配套，除咗一本厚裝嘅主筆記之外，每一期仲會派發一本實用知識庫，當然仲有閱讀理解同埋作文嘅摸卷啦。而我亦都會獨家去幫大家去批改所有嘅作文摸卷㗎。嗱，就好趁今個嘅常規班去跟我洪偉權去學習中文，去攞更好嘅成績啦。我哋課堂再見大家。綜合啦同説話都有佢個經驗喺度，好幫到我嘅。特別佢綜合啦，有好多特別嘅技巧。佢每一次同我哋分析每一年嘅試卷，都同佢挑翻中間特別嘅地方出嚟同我哋講，令到我咧今次有綜合攞到好好嘅成績，有好大嘅幫助。另外一説話佢有好多獨門嘅必殺技啦，例如啲點穴大法啦、一劍封喉啊呢啲咁嘅絕技咧，令到我喺呢個説話場上咧可以話打遍無敵手啦。我今次攞到中文攞到好好嘅成績，真係要好多謝阿洪 Sir 嘅。咁我就係中文同文學都有報洪 Sir 㗎啦，咁兩科都攞到5星喎。咁我其實個人咧就覺得係中文閱讀同埋呢個文學嘅賞識嗰兩份卷咧，都好多謝洪 Sir 一啲技巧，因為我個人係唔中意睇嗰啲文嘅，其實原本，但係有時咧係洪 Sir，我就算上 video 堂都可以 feel 到洪 Sir 嗰啲技巧一啲傳授一啲精要喺度咯，真係好多謝洪 Sir 係啟發到我呢個興趣嘅，多謝你。至於綜合卷咧，洪 Sir 都同我哋分析咗好多年嘅試卷，咁令到我哋印象更加深刻，亦都對呢個文憑試有更深刻嘅認識，咁就會更加了解佢，攞到高分。今年我喺文憑試入面咧嘅中文科就攞咗5星星啦，咁其中嘅閱讀啦、聆聽同埋綜合卷都係攞咗5星星嘅。今次可以攞到呢個成績係非常之感謝洪 Sir 啦，因為佢喺中文科嘅方面幫咗我好多，尤其是喺閱讀方面嘅所謂技術啦，令到我可以喺閱讀理解入面好快咁揾到一個正確嘅答案，亦都知道答題嘅方向係點樣。作文嘅嗰啲結構咧，亦都係令到我嘅文章可以豐富啲，同埋個結構咧係比較穩陣嘅。所以今次可以攞到5星星係非常之多謝洪 Sir 嘅。咁我今次嘅中文就攞到5星星啦，真係好多謝洪 Sir。原本我喺學校嘅考試呢，其實就成績好飄忽嘅，但係自從補咗洪 Sir 之後呢，我就知道原來係閱讀理解有啲分係可以攞晒滿分嘅，而且作文咧係有框架可以 follow 嘅，尤其是係論説文，所以真係多謝洪 Sir 唔少，今次可以攞5星星。好中文，好洪偉權，攞5星星，耶！我用一個字嚟教你，如果佢嚟緊出啲虛啲嘅字呢，你可以試呢個方法。例如理想啊，嗱，如果個題目可能係試理想為話題作文一篇嘅，好啦，睇佢當中有冇啲扣題字眼要教大家。可能個字就咁話試以理想為話題作文一篇，可能冇材料嘅喎。嗱，我哋未必知㗎。如果真係咁樣嘅話呢，算係新嘢啦。OK，佢未試過咁樣出嘅。咁如果真係嘅話呢，你先用我呢個方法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試下構思啊，你發覺就可以寫到嘅咧真情實感嘅文章啦，說明文方式嚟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可以落主旨句啦。細細個夢想呢，好多時都係空談嘅嗬，係咪啊？即係話，我諗到咩想做就去做啦。細細個夢想係空談嘅。原來學生時期先係追求理想嘅最關鍵時期。但有幾多學生又真係知道呢？嗱，呢個時候係咪可以用理想嘅字，用學生嚟去貫穿呢一樣嘢啊？係咪？嗱，咁呢樣寫係咪好有一個呢真情實感，但係又可以貫穿到個字詞啊 ？OK， 學生而家咪追求理想咯。好啦，有人係會實踐理想而去放棄一啲嘢，有人對理想可能都仲喺空談。我哋點樣可以化理想為真係實現夢想能力呢？都係講實講啫，係嘛 ？OK， 呢個時候就可以講學生年代啦。OK， 成年人呢，夢想其實佢成功咗就成功咗啦。有幾多人成年人仲可以追夢啊？諗下，成年人可能滿腔無奈，佢嘅成功與否原來都在於佢之前有冇努力。老年人呢，佢行過你哋嘅路啊，同學仔係咪更加可能覺得夢想呢？可能係一種呢笑話啦已經。笑談佢嘅夢想我細細個啲夢想啊，而家我都冇啦，而家我都係做緊呢樣嘢。回顧自己人生，原來發覺好多嘢可以追求尋覓。OK， 你自己呢？你今日呢點樣睇你理想啊？今日完咗呢一課之後呢，有冇諗過你今日你為自己努力呢？未來你唔會後悔啊嘛？你諗下你咁樣寫篇文章，
係咪有條理線喺度啊？係咪好睇好多啊？同學仔，呢個呢就我想最後教你嘅逃生門，就係如果當日你發嗰條題目真係啱用呢個角度切入呢，又可以寫到篇呢有感受嘅文章，又真係有一樣嘢，我用理想啫。嗱，明白呢個我想教你哋嘅逃生門 ，OK？咁到時如果啱用嘅就用咗佢咯喎，好冇？呢個就係我哋理想嘅多角度層次啦。